水島太太，我冇電過，教佢自己攣，瞓醒就出門口。鱈魚乾脆片幾香口喎，好食。紫菜粟米粒天婦羅 OK 嘅，不過佢咁樣炸完粟米味反而唔重。炸墨魚嘴配芥末沙律醬，呢個好食，要嗌。黃酒沙白配法包，第一次食呢個配搭，好食喎，啲沙白又大粒。燒咗口魚飯團，呢啲唔會唔好食啦。慢煮煎牛舌，全晚第一，一定要叫，好食。燉牛辣條都腍嘅，不過味道就冇乜特別。炒麵好食，好香口，入邊係冇乜餸嘅。不過飲溫泉馬都係飲咗梳打，一個白桃，一個提子，正常啦，因為冇咩揀，主要都係飲酒。味淋雞泡魚乾好食喎，甜甜地。和風雞肉燉飯好食喎，啲好似唔係好知形容啲味道，但係佢每一樣嘢都好食，又唔係令你好驚訝嗰隻好食，但係淡淡地嘅好食。豆豉鯪魚燒魷魚幾得意喎，但係豆豉鯪魚味唔係好重，可以嗌嚟試下。是日即物凍嘅番茄配紫蘇柚子，好食。柚子胡椒炸雞調味好食，但係佢個皮係行厚皮路線，睇你中唔中意啦。黃酒海鮮燉飯就係黃酒沙白嗰個味，轉咗做飯，好似跟飯仲好食喎。芝士肉燥薯條，肉燥冇特別，反而個薯條炸得幾好食。青花椒雞翼，之前 M 記好似出過，就係嗰隻味啦，不過好食啲。推介如果同朋友嚟飲酒應該都幾正，不過間鋪好細，記得 book 位。七仔最近出咗好多高蛋白產品，又方便又多選擇，唔使驚出街都食唔夠蛋白質，咁咪一於嚟試下。拍咁多集，今次真係最似健身教練啦。昆布豆腐棒，鹹鹹地淡淡嘅昆布味。蓮藕毛豆豆腐棒，我中意呢個多啲，因為佢甜甜地。蛋白飲我就揀咗朱古力味。三文魚蛋白棒，好似平時食開嗰隻魚肉腸，但有三文魚味。雞蛋菠菜杯，健康嘅味道。香菇雞胸肉燒賣，即食嚟講做到咁嘅味又健康，超收貨啦。平油西京燒，咁多款我最中意呢個，甜甜地魚肉又滑。煙燻三文魚都唔錯，就咁食都唔會好鹹。香蒜味雞胸，淡淡地嘅蒜味，都係胸口食都唔會鹹。連埋1蚊食咗9樣嘢，差唔多1000卡路里，但係已經有120幾 gram 蛋白質啦。毫無特別嘅常餐，個包仲有啲乾。帶少少甜嘅沙爹牛呢個都 OK 嘅。食咗一個先要等出爐 ，OK 嘅又冇話好好食，好頹喎，麵包冇飛邊，牛油又飛咗出嚟。乾炒牛河都冇話特別好食，好油同啲粉好碎。
新鮮出爐嗌咗半打，佢餐牌都唔多嘢食，除咗蛋撻我得，其他都唔使試。佢個西多係冇餡㗎，41蚊一片炸嘅白麵包，又唔係炸得特別好食，屌啊！雞翼薯條，都係油淋淋，連隻碟都係油㗎。你班友仔點解話呢間好食㗎？豈有此理！本身諗住食一間啫，依家咁唯有食埋新華。轉場，都係嗌咗半打。新華好食啲。下午茶嘅揚州炒飯應該係細份啲。菠蘿油同咖喱豬扒正常啦。佢嘅咖喱味道 OK 嘅，但係質地我就還好，係好結，好似打咗好多芡張咗個口嗰隻。將啲紅豆抌埋落杯奶茶度先。屌，呢個先係西多噶嘛，有花生醬噶嘛。總括兩間蛋撻我中意新華多啲，但係其實你話好食又味道真係好好食，要特登入嚟食。蛋撻以外就係普通茶嘅嘢，金源係水準以下嘅茶嘅嘢。完。今朝上堂學生請嘅，多謝鋪頭俾我食埋初麥嘅4重芝士 bagel， 好食。海底椰雪梨凍，佢啲凍好大嚿。嗌咗豬大腸、豬潤、紅腸、蘿蔔、油麵，重口味汁少辣。蘿蔔好好食，其他正常啦。蝦餅正常。涼拌生腸，如果小食我最中意應該呢個。呢碗係牛筋、牛肺、冬菇、生菜、幼麵、滷水汁加腩汁，全部都 OK 嘅，不過又冇乜驚喜。呢間其實我幾年前食過，但係好似嗰陣時好食啲。青瓜餸嘅打卡就有，魷魚鬚個汁同生腸好似差唔多。主角出場，呢間 cheesecake 係我學生大推，全部都好好食啊！特別係個餅皮。計漏咗樣嘢，晚市越嚟越多人，真係唔好意思霸住個卡位喺度食蛋糕，都係去第二度啦。去咗隔籬個公園仔，唔知呢個咩角度是 Q 蛋啊！全部味都好好食啊，但我最中意應該係檸檬嗰個。你哋睇翻相認翻係咩味啦？食完好似開咗個甜品位，俾我搵到隔籬仲有間甜品鋪，繼續。俾隻閪蚊咬咗啖，朱古力木糠凍餅唔好食，佢同個雪糕都係嗰陣泥膠朱古力味，同埋個餅好似未解凍咁好實。焦糖燉蛋，哇都係唔好食嘅，係喎。抹茶心太軟，焗到係流嘅，但係都係唔好食。點講呢？佢啲料就係最平嗰隻味，不論係嗰隻抹茶味定係啲紅豆同雪糕。呢個抹茶味嘅木糠布甸都唔得，少有地我所有評價都係唔好食。芒果西米小丸子，呢個最好食，呢個可以叫。糖不甩正常咯。
腐竹薏米糖水加芋圓，一般啦，食返芒果嗰個算啦。呢集有啲九唔搭八，本身都冇諗過係咁拍，食飽啦，返屋企。跟餐南瓜湯，塊嘢有炸過喎，好味。加咗2個小食，芝士幾大嚿，不過火腿有啲韌。呢個 crab 跟餐加30蚊咋，好好食啊！一定要加，有蛋香得嚟有煙韌。抹茶 latte 正常。海鹽焦糖味，其實2個差唔多，不過我中意啱先嗰個多啲，因為有牛油。花生醬煙肉奶昔，佢個味就係哈根達斯花生醬味雪糕。蒜香士奶炒雞翼，味道偏酸啲，好開胃，好食，用手食開心啲。豬肉鬆菠菜忌廉手工薯條，我對呢粒嘢冇乜研究，唔知佢算唔算好食，不過個汁係好味嘅。香草燒生黃雞可以跟飯或者沙律，呢個都好食，不過就冇咩驚喜。朱古力咖啡好飲，係大人朱古力。紫薯 latte 呢個甜我啲。海鮮蜜汁意大利飯，哇！呢個係我今日覺得最好食嘅嘢。點解嘅呢？食落去就有陣好香嘅味，特別係嗰啲一粒粒啊，唔知咩嚟。呢杯好似係普通 latte，呢杯就係雲呢拿，都係甜嗰啲，朱古力味最好飲。加多個小食炸麵團配蒜蓉蛋黃醬，有啲似煙韌版嘅油炸鬼，好食。佢披薩都有6款味可以揀，呢個係金不文烤豬肉。呢間有樣嘢我都覺得好好食喎。如果4個名，我第一個係 risotto， 第二個係披薩。加多2個甜品，我第2次嗌先知原來有得加雪糕，加10蚊雞炸良心企業。作為大個咀街坊，呢間鋪個鋪位睇住佢係咁轉，希望做得住啦，我仲想返嚟食啊！食飽非常滿足，開心食到好食嘅餐廳。今日去咗九龍灣嗌外賣食，金豬隻茶話上次反應好好，就介紹埋另一款新出嘅 Starbucks 濃縮咖啡液。呢款焦糖味好香，仲係無糖，真係要試下。呢間係番茄仔蛋花番茄湯配米通同雞扒，加咗溫泉蛋同雲吞，好食啊！我講完已經堆晒。第2間佢個名叫泰式私房菜，嗌咗肉碎炒河蝦餅同埋串燒，有驚喜喎！佢比我想象中好食，落雨落到狗屎咁送到嚟都係好有鑊氣。串燒豬好食過雞。話說第一件我仲係長頭髮，因為之前隻咖啡喺 Fresh 爆紅，拍完之後就賣到斷貨，依家豬補返貨可以出啦。第3間係和洋食屋，忍唔住沖多杯焦糖奶啡先，嗌咗三文魚牛油果當飯同柚子汁凍豆腐，豆腐冇特別，但個飯幾好食喎。佢冇好特別嘅味，但係就係每樣食材都做得幾好，特別係個牛油果啊，好耐冇見我咁靚仔啦。3間都冇失望喎，唔係賣廣告啊，唔係賣緊，不過咖啡廣告。呢度要多謝各位同事幫我買，飲埋另一款 Americano， 加冰加水就飲得，每包都係幾蚊咋，呢個未邊度揾啊！如果冇冰，直接加凍水都一樣好飲，超方便，配外賣一流啊！千層批好食，飲落好 nutty， 一啲都唔酸，開心果凍啦，冇特別。生朱古力包呢個 OK， 幾好食。Tiramisu 一般，唔算特別滑。芋泥布甸杯都係正常啦。紫米麻薯 bagel 配藍莓 cream cheese 冇特別，個 cream 唔藥水嘅，但我又冇話覺得特別好食。
芝士 bagel 配士羅 cream cheese，呢個最好食，鹹嘅好食過甜。德式海鹽 bagel 呢款好有咬口 ，cream 係蜂蜜柚子忌廉。紫菜香蒜肉鬆芝士，呢個排第2啦，都係鹹嘅好食啲。第4間外賣嗌咗 pizza， 今日排名最低嘅一間，唔爭氣啊！檸檬蛋白撻正常，栗子蒙布朗好甜，鐵觀音咖啡撻最好食，榛子朱古力蛋糕就係金沙嘅味。嚟緊7月24號開始加推優惠，買滿30就可以帶埋隻靚靚 Starbucks 杯返屋企。陸陸續續會喺指定嘅便利店同超市見到，先到先得，快啲去睇下啦！第一個係 Signature 嗰款，嗌咗單層牛肉，好食嘅，不過冇乜驚喜，預想中嘅味。芋頭奶昔係維記香芋雪糕嗰隻味，配料好食，特別係啲脆脆。炸洋蔥圈個皮嘅存在感強過洋蔥好多，我中意食皮嘅，所以都 OK。大家見到紅色閃下閃下，因為消防車嚟咗，嚇鬼死以為火燭。金沙雪條好食，我愛鹹蛋黃。第二款叫做雞，會好食過牛喎。第二杯係朱古力味，呢隻味我覺得最好飲。唯一一款甜品冧酒拖肥醬西多，佢冇我想象中咁好食。個本體係好食嘅，但我個人冇話特別中意醬嗰隻味，同埋呢嚿嘢都真係堅流，同人 share 食好啲。雲呢拿奶昔3杯啲配料都好味。第3個係招牌牛肉，都係嗌咗單層，隔離有人坐騰過啲先。牛都係差唔多咯，正常發揮，冇乜驚喜。第3個係魚柳，好食過衰鬼，我覺得雞同魚都值得一試，好食過牛。孜然一口雞同埋炸番薯條，正常發揮。法式洋蔥湯還好，奶茶冇特別，奶昔好飲啲。最後一個土柚墨魚堡，佢唔係唔好食，但我覺得跟飯會爽啲，擺落個包度有啲唔係好夾，同埋調味比較重手，有啲鹹。食完其實覺得全部都唔錯嘅，雞同魚有驚喜，其他就正常啦。你咪企起身影下肚，不過有啲唔好意思。其實食完我都會俾個肚嚇親。呢張紙夠晒台灣。小食嚟咗先，溏心蛋、明太子脆肉瓜、炸饅頭，佢炸得幾透。肉鬆鹹蛋黃糊餅，鹹嘅芋泥，個人中意食甜多啲。板栗地瓜球，5款小食都正常啦，冇特別。花雕醉雞卷配藥膳湯麵，好味，藥材味唔算好重，係清淡嘅藥膳湯。芋圓花奶鮮草凍，雖然係一大嚿，但唔係嗰啲濕鳩涼粉嚟嘅。芋簽果有冇讀錯啊？小食呢個最好食。芝士種回蛋餅好多料，椒麻皮蛋醬豆腐好食。蛋餅店呢個醬係 OK 嘅喎。
飲品係黑糖珍珠奶茶，嘢飲我就覺得一般。桂花雪梨冷泡茶呢一盤小食全部都好食，台灣腸、炸豆腐同埋黐飯。黐飯入邊勁多料，有酸菜肉鬆、油炸鬼同埋炒蛋，應該係啊，如果我冇數錯。飲緊呢個係桂圓紅棗茶，椰香奶酥吐司冇特別。滷肉乾拌麵呢杯係熱嘅 latte， 滷肉好食，份量有好多。我食緊呢幾個 set 都係下午茶嚟噶。金梅地瓜條正常，但係都係份量好多。梅子冰心茄同埋爆西滷肉飯，勁大兜，不論係啲西定係啲肉定係啲飯。老豬手同埋鹽酥雞，食咗咁多款，如果真係要講鹽酥雞，我覺得最一般，都好食嘅，只係個外皮唔係我最中意嗰款。飲品都一般，除此之外全部都正。朱古力吐司正常。燒豬頸肉好食，呢間嘢其實我係誤打誤撞入嚟，純粹係佢超近我做嘢嘅地方，咁啱收工行過就入咗去。我唔算喺香港食過好多台灣嘢，但係呢間應該算係我食過最似台灣嘢嘅台灣嘢，好似喺度 rap 緊咁。即管嚟試下啦，大家。最尾呢杯都係熱嘅 latte， 其實飲咗2杯。落雨唔記得咗喺鋪頭門口必嗌嘅抹茶 latte， 黑芝麻都 OK 喎。帶子青醬貓耳朵，正餐呢個今日最好食。火炙蟹肉蟹膏 risotto， 火炙咗邊部分啊？食落一般。拿破崙配海鹽焦糖雪糕，甜品好食。今日咁多款，我最中意呢一個。芒果乳酪同埋 tiramisu， 佢唔係傳統嗰款，但係都好好食。法式多士配雪巴，外皮好食，但入邊有啲太濕太爛。all day breakfast 配麻薯窩夫，成盤都係嗰啲味啦，冇特別。熱嘅 cappuccino， 臘肉鹹蛋黃貓耳朵，一般。明太子醬炸軟殼蟹夾餅配薯角，都係一般，都係嗰啲味咯。榛子 latte。椰子奶蓋芒果蛋白脆，呢個好食，甜品我排佢第2。蘋果配酥盒，食到呢度我已經覺得甜品同正餐嘅 level 差好遠。嗰日我試晒 menu 上面6款甜品，全部我都覺得值得食嘅。配茶 latte 同埋香辣苦蝦意粉。燒咗口魚三文魚翅飯，冇啦，仲有一個正餐啊！紫薯 latte， 鹹食全部都係一般，唔難食，但係真係毫無特別。如果考慮埋個價錢同份量，我就應該未必特登嚟食，或者會 encore。日式庭園配蕎麥茶雪糕，我都唔知入邊嗰啲咩嚟嘅，但係食落都 OK 嘅，清淡啲啦，不過都係拿破崙嗰個最好食。食飽飽，甜品搭夠咗成餐，應該要加下人工俾師傅。多謝 Starbucks 邀請，原來 Starbucks 有好多好嘢食。呢個係新出嘅抹茶麵雲椰子水，好飲。呢個係芝士火腿蛋白酥皮三文治，看到脆波波佐德拉斯。
芝士火腿牛角包。其實呢個係早餐嚟嘅，見我口中面腫就知啱啱瞓醒。煙三文魚蛋沙律軟包三文治，好多餡，超滿足。第二杯係特濃咖啡醇香鮮奶抹茶，蛋白芝士菠菜卷，吞拿魚芝士藜麥包，呢個最飽肚，我諗一般女仔當正餐都夠。好似西蘭花係抹茶鬆餅，原來最底收埋咗粒麻薯。芝心腸香草烤卷，麵包係番茄味，好食。夜飲係鮮奶抹茶，睇開都知我成日飲。呢個係香蕉合桃蛋糕。第二日收工去埋呢間新開嘅 Starbucks 試埋其他嘢，冇咩人，幾舒服。焙茶麵混椰子水，嗰層泡真係好鬼好飲嘅啫。水牛城雞肉芝士軟包，見唔見到啲芝士正啊？薯蓉牛肉批。藍莓芝士蛋糕，朱古力蛋糕，我第一次試呢隻，又真係冇諗過咁好食喎。特濃咖啡鮮奶焙茶，同埋肉醬千層闊麵，好熱。奇亞籽芒果燕麥奶杯，好香芒果味，又幾 fresh 喎。千層麵最正就係側邊燶燶地嗰啲。第三杯係焙茶鮮奶檸檬撻，西蘭花批又係好足料，啱我啦，小食菜。藍莓乳酪杯，蘑菇芝士餡餅，呢嚿嘢真係由細食到大。蘑菇火腿芝士牛角包，啲芝士加熱完好脆好正，食飽食得好開心，真心估唔到 Starbucks 啲嘢食又幾好食，大家嚟試下啦！多謝招待啊，今日嚟黐餐。由於太多嘢食啦，影唔晒，大家就聽我口述啦。前菜有4款，炸蝦同沙律冇特別，花椒柚子牛肋肉配薯蓉同牛骨水呢個 OK， 但係最好食係封門柳薯仔沙律配藍黃蛋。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啊！唔係擔心，我而家擔心啊！你食唔晒又真係嘅菜啦，一成飽啊！啱開始點解食咁多嘢可以仲咁瘦嘅？意粉就食嗰2款都好食，一個係臘肉卡邦尼卷卷意粉，另一個係大澳漁村風味奶油貝殼粉。飯都係2款，一款係辣味花膠鮑魚雞皮意大利飯，全晚煮食呢個最好食。另一個係和牛海膽魚子煲仔檔，哇呢堆嘢搵個9兜裝住都好食啦。煮食咗個麻婆豆腐蟹肉煎腸粉，呢個我就覺得還好。Pizza 就嗌咗3隻味，港式燒味、辣肉腸同埋大阪燒。Pizza 就還好啦，冇乜特別。如果3隻味最好食都係辣肉腸。甜品有4款，全部都好食冇伏，但係好有驚喜有味道。我排名第1係西多麵包布甸配雲呢拿雪糕，第2係黑朱古力開心果醬拿破崙，第3係楊枝甘露，第4係紅豆水羊羹。但係佢呢個羊羹有啲似固體嘅紅豆沙，比平時食開嗰啲羊羹好食。嘢飲就我都唔知自己飲咗啲咩，都係甜甜地有啲氣嗰啲咯。食咗成晚再拍都冇電啦，我哋去聽歌啦。